舞獅嘅鼓咧，大概係分三類嘅，一個就係起獅啦，一個就行路啦，一個就係拜。咁我今日講下就講個行路嘅，行路又叫做五聲鼓或者平鼓啦。先一個好簡單嘅聲音就係得咚鏘鏘切切鏘。咁個查查咧就係死打嘅，所謂生羅死撥古靈精，咩意思呢？即係話咧嗰個查查呢個查查喺度，查查咧就死打嘅。嗱，先擺啲查查俾你聽啊，你可以聽下睇查查點查查點打咧。鏘鏘切切鏘，鏘鏘切切鏘係死打唔變嘅。生羅咧就個羅就係個當當啦，就打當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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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當兩下一下兩下一下，聽多次啊！個查查就係鏘鏘切切鏘，一二三四五，一二三四五，一二三四五。而個當當咧就係打一二五，一二五，一二五，加埋咧就係鏘鏘鏘。到個鼓啦，個鼓咧就叫講變化啦。但我師傅話齋咧，打鼓咧重複3次咧，你就好悶噶，學瞓瞓覺噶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咧就要變化。咁咧最少咧，你識打3種嘅鼓音。第一種咧，第二種就係一個，第三個咧就係呢種。即係話第一個就係得咚鏘鏘切切鏘，即係打每一個音打一下啫，得咚鏘鏘切切鏘。第二個種打法咧就係得咚鏘鏘咚鏘。第三個係得咚鏘咚鏘。最少有3個唔同嘅鼓音咧，咁你聽落去咧就比較好啦。今次咧就有3個唔同嘅鼓度啦，查查當當，記住係一樣噶，唔會變噶。聽到個分別啦？咁咧，依家咁樣都仲係悶，因為你3次重複又3次重複咁咧，你3次雖然有啲唔同喺度3次，但係3次之後又再重複3次咧，咁都悶噶喎。所以我於是乎咧，又再將呢組嘢分開一組，啊，甚至咧你打得咚唔打後邊都得喎。嗱，我試下整俾你睇一個啊，呢段嘢咧，我試下唔愛嗰個後邊嘅，拎咗後邊。就得咚嘅，亦都可以嘅喎。得咚後邊唔打，間中整下咁樣嘅花款咧，咁就會好得意嘅，就會好似好醒咁噶啦。OK， 嗱，從頭開始聽下。係咪啊？間中打下唔打下，咁睇佢就得咚。咚唔打，得咚鏘鏘鏘鏘鏘鏘，其實個音都差唔多嘅。好，停一停咧，更加唔同啦。就係咁啦，希望你哋聽得明啦。拜拜。